即係你嗌3嗰下就做開屏。嗱，講點啦，就下年唔再講啦。開始啊 ！OK， 1、2、3。等。頭先嗰個有冇正常？嚟咗個後面大帽嗰個，唔該，大帽啊！正常嚟啦，就做邊個？入到左南，唔係呢個有呢啲有一個阿敬嚟㗎，阿敬嚟㗎，呢杯啊嘛，唔係同步咧兩個，我覺得，即係你0.2秒之內有兩個。仲有邊個？冇啦，係啦。嗱，就一睇就呢3個。邊個嚟？我呢邊慢過喎。呢邊都慢。我都見到好穩咁慢。4啊！有冇人上到？上到就都杯。冇嘢啦。我睇嗰3個咧，就暫時放低先嘅。但就一路有咩倒咗地下喎？咁又搶咁啊！點解地下濕晒喎？咁就係。一係你玩勁水，一係你做一係玩最慢嘅呢個。阿希、林蘭、阿敬，嗱呢個就啲熟嘅。收杯！唉，睇住阿妹，冇嘢。你今晚做你身體咁強喎。咩啊？你今晚你身體咁強喎。好笑喎。呢個都幾你教真係。讚你咋 ？OK。我哋攞啲杯出嚟啊！有權你有權，我哋會咧，包就唔會啦。係，俾一粒冰佢，或者你咪俾半粒俾我啦，阿老都係最前嘅咯，你最前啊！最前，我俾多啊！哦，要冰粒啊！哎呀，好遠喎！冰粒係可以自己選擇嘅。唔係，我哋話都見唔到。你喺本再搞電工就得啦，電工。我攞學俾我。邊杯嚟㗎？幫我個學。幫我嘅人。中先。我冇電杯啊！打電女。講咩啊？我冇啊！我哋有啲要喎，你飲唔到嘢，後面請幫手嘛。哇！好打嘅。我哋首歌係咩？點樣計先？你有獎？我要飲啊！4杯喎，4杯喎！1、2、3、4杯喎！得唔得先？好杯啊，手！都唔准開呢度。係飲埋呢杯啦！喂，睇你唔得鬥快嘅話。唔係。鬥快唔得。原來你有呢個興趣，原來你真係有。本身唔講，一講就即刻講。冇問題。啊，你唔使有冇啲有聲嘅咪啊？有冇啲有聲啊？有。係啊。1、2、3、4。4個算啦。又嚟喎。好啦，算啦，由佢啦。打杯喎。喂，喂，請埋我飲晒呢2杯。其實最慘咩嚟㗎？呢2杯知啊？我唔知咩嚟。多巴倫嗰啲咯，求其啦。嗱，入多我睇住啊！請埋呢2個，飲埋呢2杯啊！唔係，其實飲。請埋呢2個。好。唔係，剩翻一個嘅要同神仔乾杯啦。啱喎，留翻杯俾神仔。請埋呢1個。係，跟住同神仔。係啦。睇下邊個冇頭啊？冇人知道呢杯咩嚟㗎？冇人知啊！借個位我講錯嘢。準備3、2。佢先準㗎，先準。2-1咗啦！喂，阿敬，我就輸。哦，棄權啊！我棄權。飲曬先啦！我仲係唔俾我哋飲嘛？佢飲曬喎，你哋2個仲有機會喎。唔掂後邊。飲曬，喂，佢飲曬啊！喂，快啲，唔使你啊！哇，終於出師啦，唔使。
都知係飲酒爛仔，恒仔都係火眼飲嘅啫，呢杯都係。恒仔代表嚟㗎，恒仔代表嚟㗎。多謝多謝。你留翻半俾恒仔啊，一半俾恒仔啊。兩兄弟同埋你幫我整咗一杯，我幫你整杯。咪住，呢杯同嗰杯話最慢嗰兩個一人一半啊嘛。係，最慢嗰個，多謝。萬中無啊，我真係。唔使太快我。大頭你又想流我都係想問清楚個問題。你真係有興趣，你咁玩得嘅依家你真係呢個係嗜好啊！真係我你同鄧仔玩得好快，你真係唔好傻啦！唔係啊，你咪等6秒鐘飲晒一支啊！係啊，鄧仔，等咗6秒鐘飲晒一支啊！真係。好。長毛環節嚟蛋糕。喂。